歡迎大家收睇 HS636 西門子蒸焗爐嘅使用教學。首先我哋先開機睇睇焗爐嘅主目錄先，撳入去加熱模式。加熱模式意思係指我哋平時用嚟烤焗食物嘅模式，總共有多達13個種類以供選擇。例如一啲大型肉類、甜點或者薄餅類嘅食物都可以透過唔同嘅模式處理得到。另外亦有時興嘅低溫慢煮，日常用嘅保溫暖碟功能都可以喺度揾得到。今次我哋會選用 4D 熱風做示範。4D 熱風可以點選呢個位置，然後用擰鈕掣選擇溫度，亦可以添加蒸汽為烤焗嘅食物增添水分。用蒸汽功能之前要幫水箱入水，可以撳畫面中呢個按鈕，面板就會打開。將面板拉起，然後就會見到水箱噶啦。水箱可以裝1公升嘅水，大概足夠純蒸1小時左右。完成注水程序之後，可以將面板關閉。我哋返去主畫面，點選蒸呢個模式。第一個係蒸煮，可以用嚟蒸排骨、蒸雞等。點選呢個位置，可以選擇溫度，同樣用擰鈕掣去調整。完成調整溫度之後，就可以點選下面調整蒸煮時間。搞掂晒之後，就可以撳 Start 掣開始蒸煮噶啦。呢度仲有好多其他功能供唔同情況嘅時候使用嘅，包括密封嘅室溫解凍功能啦，一個適合嘅溫度協助麵團發酵啦，同埋翻熱功能等等。而呢個翻熱功能係十分好用嘅，主要功能係將一啲腍咗嘅食物變翻脆。呢個位置同樣可以調節溫度。一般建議大家用翻150度左右，然後下面呢個位置就可以調節翻時間，大約10至15分鐘左右就 OK 噶啦。準備好晒之後，撳翻 Start 掣就可以開始程序。依家就會為大家介紹餐點功能。其實呢一個係一個自動嘅煮食程式嚟嘅，大家會見到入邊有好多唔同嘅選擇，有家禽啦、肉類、魚。咁今日我為大家示範焗一隻雞，所以先選擇返家禽，之後會見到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家禽俾大家選擇，當中仲有火雞添。今日我哋會示範中式雞烹調，所以選擇返未釀料雞隻，又或者你想焗切半雞嘅都冇問題噶。我哋返去未釀料雞隻，再撳下一步。我哋首先要調節返雞嘅肉心溫度，而右上角嘅人工智能已經提供咗一個肉心嘅全熟溫度俾大家參考噶啦。如果大家想調整第二個肉心溫度，可以撳調整，然後選擇返呢個位置，用擰鈕掣去選擇溫度。我哋依家就按人工智能嘅提示選擇返85度。返回後，你會見到呢個位置會有烹調提示，提醒大家需要用返萬用焗盤，放入雞隻之後再擺放入焗爐嘅第2層就可以噶啦。調好味之後，將烤肉針插入雞胸。記得要將針上面3個刻度都完全插入。完成之後，將雞擺入焗爐裏面，再將烤肉針嘅另一端插入爐腔，然後撳翻 Start 掣就可以開始焗雞噶啦。當3點測溫烤肉針探測到肉心溫度到達85度嘅時候，即係已經代表啱啱焗好啦。焗爐亦會自動停止烹調程序。使用烤肉針焗出完美烤雞就係咁簡單啦。提醒各位，如果烤焗西式雞隻料理嘅話呢，需要喺餐點模式選擇返已釀料雞隻，先好進行智能烹調程序啊。當我哋用咗焗爐一段時間之後，就需要進行除垢。進行除垢之前，記得要先將烤肉針拔除，跟住就可以返到去主畫面，點選下一步呢個選項，之後就會見到乾同埋除垢2個清潔功能。我哋先睇除垢。除垢主要係用嚟清除一啲因為蒸汽而產生嘅水垢，大約需時1個半小時左右。大家會喺呢個畫面見到烹調提示，按照畫面指示，將指定份量嘅水同埋除垢劑倒入水箱，關上水箱蓋，撳返 Start 掣就可以開始噶啦。完成之後，畫面會提示需要清空同埋清洗水箱。清洗水箱之後，入返清水放返入機體，再撳多次 Start 掣去洗淨返除垢後嘅殘留物。最後我哋睇下乾呢個功能。如果你部機入面有濕氣嘅話，就可以使用乾呢個功能，部機就會將啲熱風吹出嚟，
將殘餘嘅濕氣烘乾。睇返個烹調提示啦。烘乾之前，大家需要先將爐腔入邊大粒嘅水珠同埋水凼抹乾，先可以進行烘乾程序㗎。完成程序之後，就可以打開爐門，令殘餘嘅濕氣散走。好啦，今次嘅教學就到呢度啦，期待各位嘗試更多新嘅菜式。